Hello， 大家好，又系小新先生。今次同大家开箱嘅就乜嘢嚟嘅咧？记住手提行李箱。嗱，咁就一个 Fast Hobby 嘅一个 Fast Mini 嘅1:12万盒系列啦。嗱，今次咧就一个手提行李箱咯。咁啊，全部咧总共就7种嘅。嗱，一 box 咧就有6个啦。咁即系有机会咧，你系会抽中呢个特别版啦。咁究竟特别版系乜嘢嚟嘅咧？好想知道啊！好，嗱，咁见到啦，嗱，佢嗰个原盒已经写咗话咗俾你听啦。嗱，咁就两款啦，就一个前开盖嘅功能嘅，咁全部咧都附送呢个报章啦，同埋杂志。好啦，嗱，咁就总共就有6款六隻颜色。好，我哋开出嚟望一望嗰个细盒系点嘅样先咯。好，嗱，咁佢打开咗个原箱之后啦，咁我哋抽其中一盒出嚟睇下先啦噃。OK， 嗱，咁见到啦，手提行李箱全7种 carry on。嗱，咁佢喺个位嗰度咧，其实咧都可以俾你拉开佢，你见到有啲虚线喺一度嘅，嗱，咁就可以俾你咧一嘢咧就可以拉开佢嚟开盖开盒啊，嗱，呢个设计几特别嘅。好，嗱，咁总共咧就见到啦，嗱，有呢个1234567，嗱，第7种真系打咗几个问号咧，真系好想知道系乜嘢款，唔通真系幻彩嘅颜色啊？嗱，咁今次啲配色都几靓，我觉得佢好。嗱，咁另外咧就啲模仿翻啦大牌子嘅 pattern 啦，同埋紫色银色嘅，嗱，咁可以咧配合翻啦之前啦 Fast Hobby 啦呢个 Fast Mini 推出过呢个行李箱啦、手推车啦同埋机场场景云，全部咧基本上都一个大 set 装嚟嘅，即系大配套嚟噶，全部买齐晒咧，你可以组成一个心爱嘅一个旅行嘅机场场景啊！好啦，咁而家事不宜迟啦，即刻开出嚟同大家玩下先。好啦，咁镜头一转咧开箱啦，咁啊见到眼前嘅一个 mini fast 啊，即系呢个 fast hobby 嘅盲盒第8弹啦，呢个手提行李箱嘅。嗱，好啦，开咗箱之后咧就发现啦，当然啦，我今次咧就系原 box 啦，就未能够中到呢个特别版啦，咁所以咧我都唔知道个隐藏版究竟系乜嘢嘅颜色或者乜嘢嘅 pattern 嘅咧。好啦，嗱，同埋咧今次开咗之后咧，呢个比例啦，可以系同上次原来系唔同噶。嗱，上次一个行李箱咧就非常之大啦，叫做今次呢个咧就系手提嘅，原来咧就系一个 hand carry 嘅模式嚟嘅，嗱，咁所以咧就系俾你咧可以带上飞机啊，咁当然啦，而家个1:12嘅玩具嚟嘅，好，嗱，咁首先我哋睇睇第一个咯，嗱，咁第一个咧就系一个咧经典嘅一个啡色嘅名牌嘅一个pattern 啦，叫做，嗱，咁佢每一个咧嗰个手柄咧都系可以咧俾你拉上去嘅，咁就可以模仿翻啦，俾你可以拉呢个手提行李箱嘅时候啦，咁另外咧就咧有上边啦同埋侧边咧亦都有个手把俾你咯，俾你可以揸住俾只 figure 拎住上飞机又得，咁样揸住嘅亦得。好啦，嗱，咁每一个夹咧，应该手提行李箱啦，亦都可以俾你打开佢嘅。嗱，咁就可以咧收埋啦，你心爱嘅少少嘅东西入去啦，收埋啲乜嘢，唔好俾老婆知道啊。咁全部咧都有个360度可以转动嘅车辘俾我哋啦。嗱，咁就可以咧俾我哋将呢一个啦手提行李箱啦，咁就可以周围咁样碌嚟碌去。好，嗱，咁除咗呢个之后咧，每一个咧亦都系跟埋嘅一个少少嘅配件啦，叫做嗱，包括咧就一张咧贴纸嘅。嗱，貼紙上面嗰度咧就有佢哋自己本身啦 ，Fast Hobby 嘅兩個嘅招牌喺度啦，幾個啦。咁另外就有啲卡通啊，得意嘅呢個少少嘅圖案，可以俾你隨意咁樣貼落去你一個心愛嘅行李箱嗰度。咁另外咧，亦都有啦一張嘅紙咧，可以俾我哋剪佢出嚟嘅。咁剪出嚟會變到啲乜嘢嘅咧？原來咧就是一個報紙啦，同埋一個啦 Fast Hobby 自家嘅一個旅遊雜誌喂。嗱，咁我哋去旅遊嘅時候咧，以前咧就好興啦，會睇呢個雜誌啦，同埋睇報紙咧，係嚟打發時。时间嘅，好啦，嗱，咁一张纸咧就彩色印刷之余咧，亦都系啦双面嘅薄，嗱，咁咧我哋剪咗佢之后咧，时间嘅关系啦，已经剪定咗份报纸啦，咁就可以俾你咧只 figure 可以俾你揸住去睇下啲财经版啊，或者今日有咩特别嘅新闻啊，好，咁除咗一个咧，头先嗰个小小嘅旅游杂志都剪埋出嚟啦，哇，一个非常之迷你袖珍啦，好，咁咪打开嚟睇睇入边个内文系啲乜嘢先啊，哎呀！OK， 非常之細粒啊！要用呢個啦放大鏡先睇得清楚嗰個雜誌嘅內容啊！好，咁除咗第一個呢、這個經典嘅啡色嘅一個名牌子嘅格式之外咧，咁亦都有一個啦格仔嘅。嗱，格仔亦都一樣啦，嗱，同頭先嗰個款式咧，亦都係一模一樣嘅。今次就轉咗呢個啦，叫做白白地啊，咁就有少少嘅一個格仔嘅圖案嚟嘅。
一个咧，咦，亦都系几靓。嗱，咁全套咧，总共咧就有六款啊，咪应该话七款至啱啊。好，咁啊，第三个咧就系一个紫色，好适合啲靓女啊，女士们最中意嘅一个粉紫色啊。嗱，好啊，呢个我都几中意啊，其实亦都一样啦。嗰个手柄咧可以俾你拉出嚟嘅。咦，系咁一阵间咧搵啲 figure 咧可以摆下啲 pose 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嗱，咁呢个银色咧，我非常之有型啊，啱晒我啊，可以啲有型扮有型嘅男士啊，搵一个银色嘅一个好似好靓嘅一个夹。咁呢一个咧贴唔贴贴纸好咧，真系谂紧咯。喂，银色啦，贴咗上去咧应该几靓嘅，系咪啊？好，一阵间咧就贴啲嚟睇下啦。好啦，咁除咗头先讲过嘅嗰四款嘅款式之外咧，咁另外咧就有呢、這个。一个啦，粉粉地红啦，咁同埋咧个粉绿色湖水绿系咪应该话？嗱，咁就系咧呢两个咧，仲有一个前后盖可以打开嘅功能，应该话扭啦。嗱，咁首先啦，除咗本身嘅一个手柄啦，可以拉出咗之外啦，嗱，咁一个中间嗰个位咧，亦都系可以俾你打开佢嘅，会好啦。嗱，咁开咗之后啦，就同头先差唔多。之余咧，咁个面盖咧，亦都系可以俾打开佢。OK， 咁呢度咧，应该我应该可以摄本杂志啊，或者摄个报纸落去，系啦。嗱，咁就可以咧有一个特别啲嘅一个打开盖嘅功能嘅噃。咦，又几得意啊！一个粉红色嘅一个手提行李箱。好啦，咁最后嘅一个咧就是、一个啦湖水绿嘅颜色系咪啊？喂，呢、这、一个又几特别喎、啊、嗱，每一次咧呢、这个 Fest Hobby 啦，呢个 Mini Fest 系列啦，亦都会推出一啲啦，唔同嘅1:12嘅装备俾我哋，嗱，咁就可以咧趁翻啦之前咧我哋买落嘅所有嘅东西，可以组成一个大大嘅情景嘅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哋不如揾啲模特儿啊出嚟示范一下先啦噃。嗱，咁而家除咗一个手提行李箱之外啦，抄翻之前嘅一个行李箱啦，再加埋呢个机场手推车，就可以组成呢个机场嘅场景啊！咁嗱，咁当然啦，之前佢仲推出咗呢个1:12嘅一个机场嘅场景布景版嘅，喂，但系我唔记得咗买啊，原来发现自己啊，好，咁我快啲啦，补购翻先，咁就可以组成翻个靓靓嘅机场场景咯。嗱，今次嘅一个1:12嘅一个 Fest Hobby 嘅 Mini Fest 嘅手提行李箱系列咧，喂，真系可以凑翻咗一个咧好完整嘅一个机场嘅场景啊！嗱，咁究竟之后咧下一弹啦，第九弹、第十弹会系啲乜嘢嚟嘅咧？大家拭目以待啦！好啦，咁今集嘅时间咧又差唔多，咁希望啊你都中意个 Mini Fest 嘅一个 Fest Hobby 嘅1:12系列手提行李箱。我哋下集有再见面啦，系咁先啦，拜拜。